A Circle Magazine 嘅讀者，大家好，我係 Constance 倉提。我其實反而唱呢一隻歌咧，其實係比較舒服啲嘅，即係反而我覺得自己之前寫 Doll 同埋一律建議分手，我覺得係寫得我唔知點解我成日覺得我即係自己寫俾自己嘅旋律，覺得點解要咁個 range 點解要咁大，即係好高音跟住又好低音，跟住係都好有挑戰性唱嘅時候，即係錄音嘅過程。咁我覺得呢隻歌係真係舒服啲嘅個 range，即係 Gordon 寫得。咁同埋因為我哋有即係刻意去試個 key，同埋可能我估即係叫做可能錄音又多咗，即係而家都叫做可能第5首歌。係咯，咁就可能會可能順啲咯，順暢啲咯。同 Gordon 合作其實係好 easy 嘅，同佢係都好易就即係傾到偈，然後又其實我哋嗰日咧，我哋寫歌嘅時候咧，係我哋傾咗可能2個鐘，都一路其實冇寫過音樂 melody， 就喺度交流。跟住我哋發現，即係大家其實係唔中意聽大家聽開嘅音樂嘅。咁跟住即係跟住之後就唔知係我去咗洗手間嘅時候，跟住佢就可能即係好純粹咁彈咗一個吉他嘅 group， 跟住佢就咁唱咗嗰個嗰度，就係只不過這樣發生，就係嗰個頭嗰個 verse。咁跟住之後我翻嚟之後，我哋就慢慢又再哼，跟住就好似哼埋個 pre-chorus， 跟住就仲有個 chorus 一齊咁樣，咁跟住就好似就有半隻歌咁樣。跟住之後其實佢就話，即係佢話嗱，我都寫咗好多歌啦，即係好多好聽嘅歌啦。佢話你信我啦咁樣，咁我就 OK 好啦，即係交俾你寫埋之後，即係之後嗰半隻咁係咯，我就信佢嘅。其實我哋尋日都有講，即係我哋咁啱尋日有即係訪問啦，跟住我都即係唔記得咗。其實佢 send 咗個 full demo 俾我之後咧，我係都好疑惑嘅，即係我係會覺得我真係唱到呢啲 groove， 即係好似唔係好我。其實我反而咁諗，但係佢又話佢係亂啦諗住我寫，咁係咯，但係都好 easy，佢個人都係好隨意，好係啊，好 easy 咯，係啊，成個過程。我覺得係大嘅，因為可能日文其實都似英文多啲，佢係好多嗰啲 r e o， 即係好多vowel 會冇咁多入聲，即係我哋廣東話好多入聲，咁所以我覺得都好唔同。其實我哋個 demo 好得意嘅，有試下用假法文唱，其實而家個日文都係假日文，咁又用假法文唱，又用下啲即係假普通話咁樣唱下咁樣，咁我哋就發現咦，好似日文幾好聽喎，咁就試下啦。因為我嗰一排有聽啲日文歌，咁我覺得係唔同㗎，但係好得意，因為我唱日文嗰個版嘅時候，其實我都已經係好似諗緊一個細個嘅我咁樣嘅一個對象去唱，咁跟住先 send 俾 YY 去填個份詞，咁跟住係咯，佢就寫咗，佢又好似 feel 到我嗰個感覺，跟住就寫咗一份，就係呢份要還嘅詞啊。我收到份詞嘅時候，其實係唔係話特別明白嘅，或者完全理解，即係我都讀咗好多次，我都係即係都係唔係好明隻歌講乜。咁但係跟住，所以係有一定嘅壓力嘅，我覺得，同埋即係因為第一次唱，可能所謂即係 canto ballad 咁樣啦，咁即係叫做慢啲嘅即係抒情嘅歌啦，廣東話歌。咁跟住其實佢都有同我講嘅，即係佢即係 send 份詞嘅時候，佢都有即係
有 voice message。其實佢都冇話特別要我點樣演繹嘅，即係佢話你自己發揮，但係佢就話其實佢係想我成熟啲咯。佢就有咁樣講咯。咁我就覺得，即係既然我之前都好似 kind of 有個畫面係好似同細個嘅我講緊一啲嘢咧，我就覺得好似都好容易代入到嗰個角色咯，所以都冇話壓力大唔大嘅，不過就係咯，都要嘗試下去諗緊未來嘅我，或者一個可能好似離開咗呢個世界嘅一個人，去同返而家喺呢個即係仲喺呢個世間嘅人嘅一啲忠告咁咯，係。要多謝 Max 導演啦，但係其實佢有講過話係有少少好似死神來了咁樣嘅，即係又冇咁即係啦，即係又未去到即係話地獄啊咁樣，但係好似即係我估佢又叫我幻想我嗰個感覺就係，即係我企喺度望住啲手嗰個感覺，其實係好似我諗緊應唔應該離開呢個世界咯，定係我 OK 我走啦，我願意去放低所有呢啲物質嘅嘢，或者我擁有嘅經歷啊，或者總之擁有嘅嘢啦。咁佢係叫我咁諗咯。咁係我覺得嗰個畫面都好代表到隻歌講嘅嘢。你而家推出嘅單曲入邊啦，出齊咗英文、普通話、廣東話歌啦，亦都有快歌、慢歌都嘗試過。我見到有網民咧就讚話你把聲真係 handle 到唔同音樂類型。你自己又覺得唱邊種語言或者曲風嘅歌最做到你自己？其實我覺得都冇話邊一隻歌或者邊一個曲風係代表到我。即係當然我每一次出完我都會有時會覺得可以做得好啲，或者我點解我會咁樣唱嘅咁。但我覺得都係我咯，即係都係唔知。其實我最近都有即係聽有個朋友有同我講話，佢話好得意嘅，佢話你唱英文、唱廣東話同埋唱普通話，其實都係三把唔同嘅聲，其實好得意啊，好特別咁樣。咁我就覺得都幾好喎，咁樣好似幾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feel 俾大家。點講咧？又唔係話要特別去 achieve， 即係，但係我覺得係可能我都會想可以做到乜嘢都試到，乜嘢都演繹到俾大家聽。難度超級高，同埋都係好執着嘅人，即係我都覺得係好似真係呢隻歌之後，好似真係體會到一啲嘢咯，即係好似真係覺得其實係真係要識得 let go。即係點講咧？每一次可能創作嘅過程中，或者我哋錄完一隻歌，咁當然你嘅錄音嘅 hours， 或者你即係當然我哋有 deadlines 啦，即係可能你要呢一日出嗰首歌，咁你一定要2個禮拜前已經有個 master 或者個 final mix 咁樣，咁你一定要 before 個 deadline， 你就唔可以成日太即係糾結，或者成日即係唔得，要再錄過，因為我之前其實多咧係錄咗好多次嘅，即係不停再重錄，咁我覺得有時就係要放低，你要識得即係嗰個就係你當刻嘅你，而你而家接受咗，你之後仲會有好多機會，就係 live 嘅機會，或者可能我唔知，就係 even 我覺得我而家諗點樣演繹或者唱多已經係一個唔同嘅角度或者唔同嘅諗法啦，已經，所以就係咯，我覺得呢首歌真係令到我都領悟到，其實係要 let go 咯，個人要識得。最後一題啦，咁呢首歌嘅意思咧就係話我哋只係萬物嘅保管者啦，鑑賞完咧就要還。如果呢個宇宙真係逼你要交出一樣物件係要還嘅，你最唔願意還嘅嗰樣物件係乜嘢？哇！呢個冇諗過。最唔願意還啊？
最唔願意玩。咁我覺得係真係我把聲，係。Good answer。Thank you。